師傅鄭光師傅佢表演咧都係兵器，不過要玩嘅係大關刀。哇！呢把刀好犀利啊，黃師傅啊！係啊，嗰把刀係係咪好重嘅？係嗰把刀咧不滯於重，一刀長兵嚟嘅。係。佢係成名於三國大將軍關雲長，係叫拖馬所使用嘅。哦，關刀嚟喎，係啊，關公嗰個關刀啊。係冇錯冇錯。我諗重過我。如果話真都要一個配合個身形同埋呢個步伐，有劏刀、巷刀、斬馬頭、劏馬腿。如果好似我咁細粒玩啊，就唔好睇啊！鄭師傅玩虎虎生風，要養啲似關公啦嚇。係啦。有塊啲刀噶嘛，係啊，個樣啊。係啊，所以就玩上嚟特別非常之。呢一下難度好高㗎。係啊，呢個捆身刀，係啊，大馬歸藏，係玩到呢個動作嚟嘅。難得。要有埋姿勢喺度喎。係啊。哇，好似騎緊馬咁喎嚇。係啊，所以玩虎虎生風嘅。你睇下我啲風啊，有刀風嘅。係啊，磨刀啊！哦，磨刀。即係斬咗馬蹄，跟住又梗係有血，佢梗係玩磨刀嘅手法。係。關雲長啲鬚啊！啲鬚係啦，幾好威猛嘅玩法。有晒神態嘅喎嚇。所以有呢個鄭光師傅啊，曾經玩到大關都攞過唔少嘅獎㗎啦。係啊。嗰個就唔知個不同凡響。冇錯嘅，你咪牽馬就嘈，因為大馬歸藏為主。但都有名堂啊！有晒名堂㗎。係。你唔講我哋真係唔知。係。